好，下半場啦，仍然係宣道黃埔宣道對灣浩根啊！上半場黃埔宣道領先1-0啊！好，睇下灣浩根人哋嗰啲啦，大腳㗎啦，人哋嗰啲同埋嗰啲會狂攻㗎啦，一係15分鐘。有你啦，不加油啊！加油！你話黃埔宣道加油啊！又到第二個人啦。係啊，轉咗場啦。轉咗個位置啊！好嘢！小俊南。小俊南好嘢！哇，好快啊對手！睇下頂唔頂得住？哎呀，大腳清咗，好波！大腳，哎好。大家，係啊，大家，分開走。大家，嘗試自己嚟，靚波。哎呀！好嘢，小俊啊！好嘢，俾得好靚啊！好嘢！頭先邊個叻啊？你睇下，你睇邊個最叻？頭先邊個？你邊個叻啊？頭先邊個入波啊？我唔知啊。根本睇唔到啊！你日朗啊！係啊，你日朗啊！哎，小仲南！小仲南！下半場啦，媽咪快打仗啦！媽咪我喺呢度啊！媽媽呢度大腳，大腳！俾心機，加油！哇，陸俊雲都 mark 到佢實一實啦嚇！哇！哎，好嘢，包得好，好嘢，好運！佢狂攻㗎啦，對方溫浩根嗰邊打得好清脆啊！後防完全都冇出錯啊！冇誤會，好清脆，好嘢，接晒！宣道加油，宣道！黃埔宣道加油啊10號邊個嚟㗎？10號？邊個10號啊？黃埔宣道10號嗰個邊個嚟㗎？邊個？黃埔山冇10號咩？都冇10號。有啊，頭先見到黃埔山有10號嗰個邊個嚟㗎？10號係余希咯。天米一喺邊啊？天米一唔喺度喎。喺嗰邊。喺嗰邊唞啊！喺嗰邊唞下休息緊。喺呢邊啊！休息下先。好攰啊！黃埔宣道嗰啲人唔見咗喎，又好少喎！黃埔宣道嗰啲人。有啲加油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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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！加油啊！黃埔宣道！黃埔宣道加油啊！哇，好嘢！小俊南睇埋收埋嗰腳出界，好嘢！好嘢！小俊南好嘢！有啲人係用個頭頂翻上去。係啊，踢波唔可以用手㗎，可以個頭又用得，個腳又用得，淨係唔可以用手指。我哋打下先。唔使就輸㗎啦，12碼㗎啦，手球啊12碼。係啦，要用腳就得，或者用個頭頂又得。呢啲位置㗎啦。甚至係收住啦。
哇，走到小仲南啊！好嘢，小仲南唔輸蝕啦！啊，雖然細粒啊！哇，小仲南搏到盡啊！好嘢，小仲南搏到盡啊，瞓埋啊！再伸啊！個女仔。有嗎？哇，清脆，好清脆。哎，機會嚟啊！機會嚟啊！篤啊篤啊！好嘢好嘢，小仲南！好嘢好嘢好嘢，機啊！個球，個球好喎！有機會啊，小仲南！啊，加油啊！小仲南，俾啊俾啊俾啊！好嘢，叉到！哎呀，叉唔到啊，危險！哎，危險！哎，好嘢，仲有，仲有好嘢！一走甩佢咧就好危險㗎啦，個女仔好勁嘅。啊，踢阿仙奴喎，呢個女仔勁啊！我以前讀口係連得讀聖德碼頭幼稚園。聖德咩啊？聖德碼頭幼稚園。邊度嚟㗎？你屋企樓。屋企樓。屋企邊度？誒，好波！好嘢，可以啊！鬥手，鬥快跑，鬥快跑！好波！撞到啊！撞到啊！慢慢嚟啊！有一個撞到啊！邊個嚟㗎？唔知邊個？又係。係咪馬兆聰啊？馬兆聰啊？係馬兆聰啊？睇唔到喎。可能係。撞到。標中啦！呢個先。洪 Sir 今日都好忙啊，要頻頻出去。爸爸喺嗰度啊！爸爸，你爸爸喺嗰度。邊度啊？係啊，我要去嗰頭城嗰度啊。嚇，係咪換人啊？有太多小朋友啊！有個小朋友跟住爸爸。受咗傷啊！受咗傷。應該受咗傷嘅。快！環保的路快！小中南快！係，弊啊！危險啊！危險啊！頂住啊！嗰個角球，對方都急啦！而家9分鐘啊！加油！加油啊！而家踢咗9分鐘，係，仲有6分鐘到啊！第二場。我好小心啲，你小心啲喎。掹住啲腳。小心啲喎。係啊，會攞你嘅受傷。呢度高啊嘛。但係呢度睇得好清楚啊！呢度。大力啊！要好翻大力！小心啊！哎呀，爭少少。
班叫大支啊嘛，叫大支咁樣。好噃，機會嚟啊！笠啊笠，幫佢啊！好噃，喂，翻後翻後。翻後翻。梗係啦，又要前又要後噶啦，因為對方快反擊。大腳踢走個波。大腳踢走個波。有個女仔，小心啊！個女仔。